我哋嘅佛山新公司已經開始正式裝修緊啦。早排裝修公司報出嚟嘅30萬巨額裝修費，對於我嚟講真係嚇我一跳。咁呢幾日咧，經過好多粉絲朋友同埋各大前輩嘅建議，我哋咧都係決定自己去採購材料返嚟，跟住咧再揾裝修公司上門嚟去裝。我哋只需要俾人工費就得啦。咁樣整體計埋落嚟咧，我哋只需要花到15萬左右，可以慳返一半嘅錢。加上咧，我大佬以前咧喺裝修公司做過，佢有一定嘅經驗。咁啊，我哋就大家策劃咗幾日幾夜，就開始去採購我哋需要用到嘅材料，跟住咧就去聯繫嗰啲工人上嚟幫手做工。有啲人話啦，你30萬都攞唔出，學人哋開咩公司啊？唔好睇唔起任何人，我依家攞唔出，唔代表我以後攞唔出。30年河西，30年河東。只要我哋依家已經開始踏出第一步啦，我相信將來一定會越嚟越好嘅。咁亦都多謝嗰啲一直幫我哋諗辦法、俾我哋提議嘅嗰啲粉絲朋友。講實話嚇，人哋話三個小皮匠頂一個諸葛亮啊！只要大家幫手齊心合力去諗啊，總會有解決嘅時候。所以呢間公司我哋你睇實場已經建好啦。而家喺度裝緊電，預估10日之內可以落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江門嗰個倉嘅倉庫清晒佢，就返嚟呢度開工啦。咁接落嚟咧，呢度咧就留俾我大佬帶住部分團隊喺呢度跟進裝修嘅問題。我咧就帶住團隊嘅一部分人咧返去江門去清貨，將嗰邊啲貨清幾多就算幾多啦。依家咧我哋更加緊缺嘅咧，就係資金回籠，所以咧我哋決定就返江門清幾日貨，你哋可唔可以攞返啲資金攞嚟作為呢個新公司嘅裝修費用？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一齊期待，我相信未來可期，加油！